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。咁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可以去做引體上升。好，希望大家咧中意呢一條嘅短片，教導你點樣去做呢個引體上升。歡迎大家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一齊互相推動去做好人生第一次嘅引體上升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